我決定咗啦，一定要反抗先得啊！Hi，Strawberry，又見啦我哋。你今日啲葉都係咁綠喎。請你唔好再掂我啦，你嘅信息都令我好唔舒服啦，希望你停止你嘅行為。鬆手咪鬆手咯，咪唔掂你咯，好叻咩？喂，Bananito，Bluebella佢又喺度騷擾我啦，仲搵人可唔可以幫我啊？走咪走咯。Bananito，你知唔知道 Bluebella 佢呢排點樣對我啊？你唔喺度真係好你冷靜啲先，你驚慢慢同我講好冇？好多謝你啊 Bananito，多得你我先知道原來我自己唔係一個人，你仲帶我過嚟平機會呢度，真係好感動啊！唔使客氣啦，都做咗咁多年 friend 咯，之後發生乜事記得都要同我講啊！Oh my god！ 如是者 ，Strawberry 就繼續擁有住佢和平又快樂嘅校園生活啦。講出嚟並唔係製造衝突，而係守護自己嘅界線。你值得被支持，如有需要記得打21062222。